所以就唔係食得快同慢影響嘅，其實專唔專心都好重要啦。我成日都要出街食飯㗎，又多應酬啦，我覺得我應該都搞唔到㗎啦，你冇辦法幫到我啊。咁你唔係咁中意煮飯係咪啊？本身我唔係好識煮飯㗎。咁你本身中唔中意啊？唔係好中意啊。咁如果唔中意都唔緊要㗎，都有好多出外嘅飲食揀啦。同埋我講翻我有啲 client 嘅情況啦，有2個夫婦客人啦，咁咧就女士係過咗200磅嘅，男士咧就係130磅嘅，咁佢陪佢太太嚟減啦。咁其實我都有問過佢哋個情況啦，咁佢哋食埋同一樣嘢嘅喎，咁但係咧佢食嘢嘅態度就好唔同啦。咁太太食嘢咧就係比較急啦，同埋唔專心啦，佢會食嘢嘅時候諗下佢啲公事啦，咁所以咧食咗啲乜嘢同埋食咗幾多都唔知啦。但係咧個先生咧就唔係嘅，好專心嘅，咁佢食咗啲乜嘢咧都係啱啱好一啖，然之後咀嚼吞落去，佢全部都知道晒嘅。咁佢咧就反而係130磅喎，所以就唔係食得快同慢影響嘅，其實專唔專心都好重要啦。咁可能係其中一啲原因影響咗你，就唔一定係食嘢嗰度係影響你㗎。呢個只係其中一樣啫，改變咗你咧飲食嘅態度同心態咧，其實咧都好容易令到你自然已經瘦㗎啦。